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就想同大家教下大家講英文嘅。咁可能呢，大家就話學英文唔使學啦，平時返學都學咗唔少啦。嗱，今日我教嘅大家呢，就喺返學都學唔到嘅英文，係粗口英文嚟嘅。咁我教第一個粗口英文就係 fuck。有 K 音㗎，我播俾大家聽下。fuck 係咪有 K 音嘅？個意思咧就係即係屌啦，係啊。咁大家如果有返過工嘅朋友咧，都耳熟能詳㗎啦。咁你哋啲上司咧就係最中意屌人嘅，咁咧就呢個 fuck 咧就啱晒你哋用啦。大家跟我講多次 fuck。記得係有 K 音嘅，係啊。咁今日就同大家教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